過啊？係啊係啊，我未試過蝦頭啊！嗯。係嗰啲龍係咪？蝦殼啊！係。第二隻啦。留意第三段第三節要比較凸起少少，凸起佢，就比嚇其他。即係比第一二節要高凸起啲。啲。咁呢個位就佢發力嘅所在啦嚇。佢拱起佢彈翻出去咁樣，留翻留意下。你唔好趁佢未乾就加啦喎，趁佢未乾就加㗎啦。有啲要趁未乾加嘅。大部分都趁佢未乾就加。嚟。我話唔係，如果咁未乾就加就化咯，好多時。就係要佢化，就化之中你就唔好過咗位啦。就生動啲。而家就係要佢化，呢啲寫字畫就係要佢化。嗯。好，三段，一二三，啊，第三段就比較粗翻少少，粗少少我見你枕，有陣時你枕住隻手嚟畫嘅喎，都 OK 㗎係嘛？唔係你睇寫細嘅嗰啲係咯。比較細嘅範圍嗰啲咪寫細啲咯嚇。好靚。如果我枕住咯，我而家就枕住啦嚇。啲我要畫俾隻手枕咧，咁你費事揩到墨色啊嘛嚇！你咁枕啊，可能揩咗墨色啊嘛，咁你啲動作又可以轉換嘅嚇。嗱就唔好排隊咁排啦，唔好整齊啦。你排隊咁排佢就感覺唔到佢，感覺唔到佢喐緊啊，不停咁樣擺動啊。你教到好灰啊啲手。而家一定要枕啦！而家寫嗰啲蝦鬚就一定要枕啦嚇，寫因為好幼嘅不足，你一定要枕住㗎啦，你唔枕住啊，未必有咁均勻㗎啦嚇。今次全部用幼，今次全部用幼筆。寫蝦鬚啊嘛，寫蝦鬚咪用幼啲啦，蝦鬚。長啲。長啲。係啊？